講到泰國菜呢，大多數人對冬陰呢係絕對有情有獨鍾嘅，因為比較好食啲，酸又夠辣。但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係比冬陰仲辣，比冬陰仲酸，仲好惹味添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啦，凍白點煮。好啦，我哋就開始準備我哋嘅材料。首先你需要到一盒大概12粒嘅 cherry tomato， 將佢洗乾淨之後切半咁就得噶啦。我用呢種嘅 cherry tomato 呢，佢嘅味道比較鮮甜啲，有帶少少嘅酸。如果你想用大粒嘅 tomato 呢，都得嘅。除咗 cherry tomato 呢，我仲用到鮑粟仔，大概6條，將佢切塊。除此之外，我喺呢度仲會用到2塊嘅雞髀，將佢切塊咁就 OK 噶啦。記得將佢洗乾淨。煮凍白嘅話，大多數人都會用呢一種嘅鮑魚菇，因為佢有第一種好特別嘅鮮味，煮上嚟就會特別好食啲。洗乾之後就將佢剝成絲，然後放喺一邊瀝乾水分。而家我哋就睇下煮凍白嘅香料，你需要到3條嘅香花菜，將個根部收上嚟煮湯，然後將個葉收上嚟煮好之後加入呢個湯底入邊。除此之外，你仲需要到一細塊嘅南薑，將佢洗乾淨去皮，然後切片。冇需要到好多嘅南薑，大概切出嚟5-6片咁樣就夠啦。第3樣香料你需要到嘅就係 lemongrass， 將佢切成2段，將佢嘅根部拍扁，咁佢嘅香味煮嘅時候先會出嚟嘅。除咗 lemongrass， 你仲需要到風金葉 kaffir leaf， 去咗一種根嗰條梗，然後將個葉撕碎，咁你煮出嚟嘅時候，你先會有個香味，唔會帶苦味。呢個大概係1碗仔就夠噶啦。如果你想放多啲都得嘅，冇問題。除咗用佢葉之外，我仲用佢嘅根皮，大概1粒就夠噶啦。當我哋煮冬陰嘅時候，我哋用嘅係辣椒醬，但係煮凍白我哋用新鮮辣椒，指天椒3條已經夠啦。將佢拍碎，拍得越碎，佢嘅辣味仲越重。如果你要超級辣嘅話，你可以加多2條嘅，但係因住會辣到你飛起。最尾你需要到嘅係大概10粒嘅小洋葱，1湯匙嘅黑胡椒，同埋少少嘅 basil leaf。basil leaf 同埋青檸呢係要上菜之前先加入去嘅。以上嘅材料同香料係以2 litre 嘅水嚟做衡量嘅。如果你想知道煮多或者煮少嘅時候要用幾多材料，我已經寫咗喺 description 入邊。煮嘅步驟係好簡單啫。當個水煲滾之後，就將所有嘅香料加入去先。你需要用中大火，用滾水嚟熬出嗰個香味，大概15分鐘到20分鐘咁樣，直到個湯底完全變成金黃色。為咗食嘅時候方便，我會將一部分嘅香料攞出嚟，然後先加入我哋嘅材料，放入你嘅鮑粟仔、番茄同埋雞肉，慢慢熬去，直到你雞肉完全熟晒。千祈唔好放你鮑魚菇先。冚翻個蓋，用大火將佢再次煮滾，然後轉去中細火，咁樣文火煮去30分鐘，咁就得噶啦。如果你唔係用雞肉，而係用海鮮嘅話，咁你煮嘅時間可以減少1半，大概15分鐘。好啦，而家係調味嘅時間啦。我調味係用到魚露，大概6湯匙咁樣，因為2 litre 6湯匙只係啱啱好。如果係正宗嘅凍白嘅話，佢哋仲會放少少嘅辣醬嘅，但係呢度我淨係用魚露。除咗魚露，你仲需要到2小匙羹嘅鹽，咁你凍白已經夠味嘅啦。呢個時候就可以加入你嘅鮑魚菇啦，將佢煮10分鐘就可以上台嘅啦。臨上台之前，記得加入你嘅香花菜同埋你嘅 basil leaf 啦，咁你就已經可以食嘅啦。唔好睇佢白白地，以為唔係好辣，你食咗之後包你滿頭大汗。好啦，今日嘅食譜就分享到呢度，記得俾我少少嘅鼓勵，like 呢條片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仲有，如果有朋友中意食泰國餐嘅話，就分享俾佢哋啦。